各位好，今日由我世紀21羽田地產 David 為大家介紹一個鄰近太和港鐵站嘅大型屋苑嘅樓盤。我哋而家係身處於呢個大埔嘅太湖花園。咁呢個係一個實用積355尺嘅單位，而家係個放租為主嘅。咁太湖花園就鄰近太和港鐵站啦，步行都係大概5至6分鐘。好，咁我哋而家入屋睇咗一個4方廳，眼鏡房設計。咁我先望下個廚房先啦。廚房係入屋嘅右手邊。咁預留位擺雪櫃，預留位擺洗衣機。爐具就用咗電磁爐，新款嘅電磁爐。抽油煙機都係新安裝嘅，潔具都清潔乾淨企理。好，跟住我哋望埋呢個大廳，睇唔到個大廳。大廳有個窗，透光度都十足。咁太湖花園就有會所泳池啦，同埋網球場，設施又齊備。咁你望埋個洗手間。洗手間做咗企缸嘅設計。洗手盆鏡櫃都係全新啱啱裝修嘅。新款嘅熱水爐。跟住我哋望埋房間啦。房間方面，我哋先望下個細房啦。細房有個對流窗。另外，業主喺細房度做咗一個置頂嘅衣櫃，去到頂嘅衣櫃，非常新潮嘅衣櫃，好擺好用。細房有個對流窗。景風方面咧就喺度向南嘅，望到啲優美嘅樹景，翠綠嘅樹景。咁我哋望埋隔離間房啦。隔離間就係主人房，咁呢間房就冇擺衣櫃嘅，冇做衣櫃，方便你可以擺張雙人床，擺張大床。景觀同隔離細房一樣，都係望到下邊啲園林樹景嘅。好啊，今日就介紹到呢度啦。如果大家對呢個單位有興趣嘅話咧，可以聯絡我哋世紀21羽田地產。多謝大家今日收看。